跟住走啦，跟住走啦，成班一齊啦。好啦，走啦，走啦。先記住就喺中間啦。好啦，跟隊走啦，跟隊走啦。唔識路跟隊啦。只要跟，不要問，唔識就我。唔識啊嘛，唔識咪跟咯，唔好問人哋啱唔啱。啊，唔好咁多時，一係就跟，唔識就自己行。我唔識就唯有跟。你過對面咯，過對面啦，過對面咪得咯。嗰個搞掂啦嚇！啊，跟大頭跟你哋行啦，你行你熟啊。哇！你開咗 cam 㗎？係啊，開緊 cam 㗎。喺呢後邊有相影定係前面有啊？後面前後都冇關嘅，收錄型嚟㗎。得。識區啊？唔知啊。通咗啦，多晒啦。好啦，我哋依家係落雨嘅期間，有一間單車目標，我哋唔清楚喺緊邊。咁啊，去緊有地下有雨褸㗎，你睇下先有邊㗎。咁啊，過程中裏邊咧就拍下先。咁啊，落雨啊，即係個鏡都蒙晒㗎啦，但係唔緊要，要拍。係啦。去到唔要打氣佢啊！哇，開始越來越大雨啦！正啊！哇，快啲！哎，快啲！冇嘢，我嗌下啫。生活下去。好耐未試過啦，我都。好啦，咁啊，繼續行程啊，睇應該我哋應該係點樣行法咧？喺邊遊嘅？好啦，依家拍緊個平風路。見到哥哥仔咧，見到靚女嘅特別。好啦，佢依家咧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我驚阻到大家。有啊，因為我哋有嘅時間。係咯。學嘢㗎咋，我哋而家喺度。咁啊，再留翻緊就算啦。我哋而家係翻嘅。差唔多喎，10點啊？係啊。即係到嗰邊。在雨中，將天穿穿我身，我是夜更深，點解都這熱問？我是夜更深，點解跟昨天問？今天所獲得，就像我今天的了話份。地上都漆黑，死嘅，真係多。
想點啊？再兜下咯。係咯，唔早。喂，呢個30幾公里來回嗰度就唔真係唔得嘅。有冇早得過兜下？夠喉喎。唔夠喉啊？應該我哋咧就係到咗嘅酒店裏面啦，依家就係玩緊風水啦。係啊，快過我哋後生仔係勁啲。後生啫嘛。